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就飛去馬來西亞啦，去出席 B Convention。喺機場俾我巧遇 Helen 喎，咁我梗係捉住第一時間捉住佢嘅時間去做一個短短嘅訪問啦。因為咧，我知道咧 Helen 咧其實即係之前咧都係做一啲醫美係啦，一啲美容嘅公司咧係跟一啲專業嘅醫生咧去一個護士嚟嘅喎。咁都想問下你啦，因為啱啱最近我哋出咗我哋嘅BU Revital 嘅 Perfect 嗰個系列啦。咁你點樣睇我哋公司呢一個最新推出嘅呢個科技啊？我之前係跟醫生啦，咁就佢哋會打一啲嘅 Botox 啦，做啲眼嘅 treatment 啦。咁通常一個 treatment 咧平均下2000零3000蚊到5000蚊不等嘅，其實睇你做一次係咪啊？係一次係啦。咁你諗下，其實咧我哋嘅公司嘅產品真係非常之正，我哋有2個專利。第一個專利係咩咧？海綿微針技術。第2個專利咧就係我哋嘅納米脂質傳導技術，就係佢好快咁滲透落去我哋嘅皮膚。即係我以前咧，我哋都俾人哋做過微針啦，或者幫人做過微針啦，就係會破損、受損再修復噶嘛。打針又會痛啦，會腫啦，同埋有個修復期，同埋打得多咧會有硬呢個情況啦。但係我哋呢個係零風險㗎，零風險嘅底下可以滲透性高、修復度快，所以咧呢一個我哋非常之多見證㗎。係喎，因為我睇嗰本小冊子講咧，嗰個仿微針嗰個技術啦，係嗰個滲透性係可以達至750%。冇錯，750%喎。所以咧有啲人用咗1日，用咗2日，用咗1日，皮膚就馬上修復啊。所以我哋咧之後咧，我 Facebook 都煲咗好多見證嘅。我覺得呢個真係真實嘅見證，所以你哋一定要嚟試啊！係超抵，我哋一套都唔使啊。好似一個傳聞係啦，一個傳聞嘅價錢就已經可以達至一個即係知唔知微調啊？都算係微調嘅技術，即係等於打 Botox 一個咁樣嘅技術咧。通常我哋眼咧會去到呢個位置咁，年紀眼角就會下垂啊，視力會打紋啊。哇！你諗下打前針嗰陣時打針幾痛啊，又要敷牙膏，又要拮落去，哇！佢一下之後咧，仲要敷幾個月嘅啫喎，之後就要再打針㗎咯喎。但係呢度咧都幫我哋命添住，每一日都幫你做提升。你諗下零風險底下又有好效果，係咪要試下咧？係啊，聽完你嘅分享我都覺得哇，真係好想即刻買。我都係咁話。Thank you，拜拜。